Hello，我係美聯嘅 Kathy，依家同大家介紹一個對住海星灣無敵海景嘅4房單位。坐喺客廳度就係望住海星灣呢個咁靚嘅景觀。呢個係李寶椿聯合世紀書院、帝琴灣、船灣淡水湖嘅堤壩，無敵視野。廳裏邊家私電器齊全。呢度係主人套房，一排衣櫃，洗手間個景同廳一樣咁靚，真係可以拎包入住。今日天氣咁好，呢度係門口，門口入嚟嘅左手邊就係廚房，出邊係咖啡機啊呢啲，仲有個雪櫃。廚房就哇好大一個 U 字型嘅，廚房都望到海。跟住我哋入去睇下另外嗰3間房。呢度有道門可以隔開咗嘅，走廊左手邊第一間細房，呢間就係另一間套廁套房，有浴室有窗，仲要係浴缸。呢度就係客廁啦，小朋友房都幾特別，瞓2個小朋友都得。不過粉紅色嘅我諗女仔多啲。跟住呢度仲有個工人房套廁。